Hello，各位朋友仔，嗱，星秀咧真係終於去到決賽嘅階段啦。嗱，呢一集當然啦，就係評下啱啱嗰集嘅準決賽下半部，就係必殺歌嘅回合啦。咁我自己都喺現場，大家發唔發覺？唉，好多人都話我係真人靚過上鏡喎，咁啊真係上鏡就真係唔係好靚，你睇下。係咯，咁樣成個阿嬸咁樣，真人靚啲㗎，係啊，即係希望唔好大家有少少失望。哎呀，原來阿芝媽啲 KOL，麻麻地，唔係啊，真人靚啲㗎吓。咁啊嗱，阿敬佩老師當然真人同上鏡都係咁靚啦吓。咁嗱，正經講啦，啱啱呢一集嘅準決賽啦，咁跌入淘汰區嘅4位學員，3位能夠留低，1位就要淘汰啦。大家終於即係大家當然知道啦，係淘汰咗報紙啦。咁由我哋有 KOL 嘅評判團啦、DJ 嘅評判團啦，同埋5個嘅評審一齊投票嘅。咁而我係唔知道，原來我哋嘅投票咧最終係會 show 埋出嚟嘅，你投咗邊個？咁所以嗱，講真係嘅，呢個投票都真係幾公開、公平、公正嘅，因為之前嗰一 round 嘅投票咧，都有人話，嘿，佢又做個樣俾啲 KOL 去投票，其實咪又係即係畫晒，哎呀，佢哋自己揀邊個就揀邊個，扮懶係公正咁啫，其實唔係，真係嘅，佢係將你投俾邊個都揚埋出嚟嘅，咁所以真係嘅，其實佢哋嘅生殺大權，我哋 KOL 啦、DJ 啦，同埋當然啦，最重要就係5個裁判啦，佢哋有3條嘛，咁都係幾決定性嘅，咁所以日日都好多謝啦電視台咁重視我哋嘅意見吓。好嗱，講翻正經嘢先。嗱，呢一集咧，我個封面我當然都有講咧，我貼阿 Safa 會係爆冷攞冠軍嗱，咁其實爆冷即係大家都未必覺佢會去冠軍嘅，咁啊無啦爆出嚟，即係好似99倍頭馬咁樣啦。嗱，其實佢又未去到99倍啦，定唔係啦？即係佢個賠率咧，如果賭馬前咧，咁肯定着啡燈嗰啲咁啊，無啦啦熱咗好多啦。咁因為即係越戰越勇，咁所以咧，最熱嗰幾個Ryan 啊、子貝啊、或者Ophelia，你話貼呢啲冠軍係人都識貼啦，係咪先？有啲馬評人哇，成 Q 日都貼熱門啊，我唔使揾你啦，唔使聽你啦，我都識啦，最熱嗰隻買落去，仲要佢貼親咧，嗰隻熱門都跑唔出喎，頭3都冇喎，係咪先？咁啊，所以嗱，我都係好似貼馬貼波咁樣嘅角度嗱。如果你問我邊個冠軍咧，我會覺得 Safa 係有機會嘅，有賠率啊嘛，係咪？嗱，咁啊講翻呢一集啦吓，咁點解我會有呢一張相咧？就係因為佢哋應該係幾日前咧有一個宣傳嘅活動，就喺卓爾廣場。若果冇估錯咧，就係喺屯門區嗰個卓爾居嘅廣場。因為嗰個廣場我有時都會去嗰度食下嘢嘅吓，地下嗰層有間太興啊，幾好食。哎呀，好似同佢賣廣告啊嘛，唔係啊，冇份嘅吓。咁呢個商場咧，其實好細嘅咋。我都見 TVB 有時會喺呢一個商場嗰度就做呢啲咁嘅宣傳活動啦吓。之前好似中年好聲音嘅單月晴啊，同埋唔記得邊個啦，都喺嗰度就有個活動嘅。咁嗱，其實你都睇到咧，啲學員真係面對公眾唱歌吓，其實應該個壓力咧比起你喺比賽咧係更加輕鬆嘅。因為人應該冇咁多啊嘛吓，你二廠即都坐好多人啦，仲要對住5個專業嘅評判，真係震過貓王啦，係咪先？咁嗱，亦都睇到佢哋，譬如對即係現場一啲觀眾啦，俾記者嘅提問啦，睇下佢哋啲對答啊，睇下佢哋嘅 character 會更加見到真啲嘅佢哋咯吓。咁嗱，當日其實應該係9個都出現晒嘅吓，9位9強。咁但係我冇影咁多啦，唔得閒啦吓。咁Emily 咧，我就覺得嗰個髮型同埋個妝咧有少少老積唔關佢事啊，我唔係話 Emily， 但係幫佢化妝整頭嗰個咧，應該下次整翻啱佢年紀噶啦，即係好似比較年紀大少少吓。咁但係嗱，其他啦，阿 Safa 好型格啦，嗰套衫好 sharp 啦吓，好迎合佢嘅 character 啦。阿 Ryan 嗰啲對答，其實佢都真係幾適合做呢行，我覺得佢。有台風又有實力唱歌又得，同埋即係講嘢，我諗面對啲乜嘢尖銳嘅提問，佢都好輕鬆自如可以解答到啦可以答到呢個好緊要啊！喂，有冇觀眾緣就係睇你講嘢乞唔乞人憎噶嘛？係咪先？嗱，有啲好 MK 嘅，或者好冇乜墨水嘅，你講1-2個嘢就已經露晒底，係嘛？或者嗶哩吧啦嗰啲，有啲係女神啊，所謂女神啊，哇！一開口講嘢嗶哩吧啦。咦，好似講緊我自己喎，係咪？我唔係女神啊嘛，我都話我係阿芝媽，我係一個師奶嚟嘅啫嘛，所以我有時講嘢嗶哩吧啦啲咧係非常之唔扯旗噶吓。
好啦，咁另外阿 Ophelia 咧，你見到佢就即係有啲蝦碌啲嘅，佢又都好真性情嘅，反而佢對答就冇咁唔係話好成熟喎啦。Ryan 就穩淡定好多，成熟好多。咁啊 Jenny 咧講嘢就好有禮貌啦，好乖乖女啦，好圓滑。咁所以我覺得嗱，阿 Jenny 同阿嚴明熙啦嚇，因為兩個都係乖乖女類型啦，即係佢哋又係講嘢好斯斯文文啊，唔會突然間好大聲啊，唔會講嘢好粗魯啊，好低俗唔會嘅。咁兩個都係幾有禮貌乖乖女㗎啦。呢啲咧好圈粉㗎喎，好吸粉㗎喎，真係。呢啲少少題外話啦，好話都講咗5分幾鐘啦，有次嚟。好咁啊，快講啦！呢一集我喺現場有睇噶嘛，咁啊，因為 Ophelia 喺上一集咧已經攞到最高分，最多人投票啦啊，3-2贏咗，咁所以直入決賽。呢一輪咧佢係嚟個頭盤嘅啫，呢一集就我嚟熱下身。不過真係好彩嗱，佢唱呢一首《末日》係擺喺呢一 round。如果調翻轉你話要突破唱呢一首歌試更啦，因為其實真係唔係好特別啱佢唱嘅嚇。咁如果佢仲未入決賽，佢呢一首末日咧要嚟 PK 戰嘅話咧，真係唔知 P 邊個會有一定嘅必勝嘅把握啦。嗱，講真係一般咯嚇。咁但係對於佢嚟講冇乜壓力㗎，真係佢唱完自己都流淚啦嚇，即係辛苦咗咁耐，奮鬥咗咁耐，同埋佢嗰個爭勝心都好強嘅。咁啊入到決賽，咁所以呢首歌就冇乜壓力咁樣演出嘅啫嚇。咁就好，呢一首講到呢度先。唔係，我有個位想講下㗎。點解佢都要即係都要唱咧？咁一來係準備咗噶嘛，因為同一日噶嘛，同埋二來啦，都會睇下嗰個 view 數犀唔犀利噶喎。等等先嚇，撳一撳，而家見唔到 view 數。嗱，咁今日咧我就都去了解過佢哋啲 view 數嘅問題啦。喺 TVB 綜藝。呢個必殺歌嘅 view 數，當然啦，唔係話計落什麼會計分嘅，因為佢話計 view 數咧，瀏覽數好似係突破嗰一輪嘅啫嘛，係咪？咁anyway 計唔計都好啦，我覺得對嗰個最終嘅賽果嗰個影響唔會好大嘅啫，啲 view 數。但係都睇下，嗱而家嘅指背咧係最高嘅，42,000嘅喎，係咪？嗱，如果話 Ophelia 唔唱話入咗決賽啦唔唱，咁係冇咗佢條片啊嘛，都要唱噶嘛，係嘛？咁跟住其次多嘅咧係邊個？係 Cypher 36,000吓，跟住就去到 Jenny 啦，26,000啦吓，跟住就阿飛啦，23,000啦，咁然之後就到 Michelle 啦，20,000，咁其餘咧都係萬幾嗰啲啦。嗱，咁我頭先咧就喺我哋啲 YouTuber group 嗰度咧，就大家都有傾啦。咁因為我比較忙啦，我好似立到咧有觀眾留言話咧，我見阿飛龍有分享係咪Ryan 嗰首蘇寧情歌好似喺海外睇唔到。嗱，咁麻煩大家再 confirm 一下啦，因為 Ryan 冇理由得15,000 views 咁少嘅嚇。喺呢一輪嘅大家嘅比賽裏邊咧，我聽得最多咧，即係翻聽嘅係得一首啫，就係蘇寧情歌。因為已經時間好趕絕啦，但係我做功課嘅時候咧，就係聽到阿 Ryan 唱呢一首蘇寧情歌，我係聽完再聽，我再聽，我起碼聽咗3-4次嘅吓，冇理由得咁少 view 喎，呢一 round 都幾好噶吓。咁阿飛就23,000 view 啦吓，呢個就俾大家立一立啦吓。好，咁啊繼續講翻佢哋嘅呢一集啦。好，咁啊第一對嘅對決咧就係阿 Matt 同埋 Ryan。咁啊 Ryan 去揀噶嘛，因為佢上一集係最高分啦，佢有權去揀，佢就揀阿 Matt。哇，大家都覺得哇，你揀個咁勁啊！咁其實哎呀，就算係阿 Matt 揀 Ryan 揀阿 Matt，邊個入危險區都好，兩個都唔會 foul 啊。一來兩個實力都真係喺咁多個之中咧，係真係突出咗啲嘅。又識玩樂器啦，指背係咪？咁啊 Ryan 又有台風又好聽各樣即係都幾多面嘅，我覺得幾嗰個可塑性幾高嘅。所以實力上嚟講阿 Matt 你都仲見到佢有少少緊張。其實阿 Ryan 你見到佢自己好心知肚明，佢係入到決賽嘅唔係話佢輕敵但係佢上一輪同埋今輪咧，你見佢嗰個上台比賽唱呢首比賽歌嗰個態度咧係好鬆容啊！都知道喂夠照啦，係咪？唔需要驚到震個貓王咁樣啦，係咪先？咁所以其實非常之輕鬆，似係表演多過似比賽。
咁所以嗱，邊個跌入危險區咧，都有嘢寫嘅，啲記者可以，哎呀，胡子貝跌咗入危險區啊，調翻轉，哎呀 Ryan 跌咗落危險區，其實一樣啊，邊個跌入危險區都係唔會被摟噶啦。咁阿 Matt 就唱靈魂相應啦，阿 Ryan 就唱蘇寧情歌，兩首歌都係阿張敬軒嘅吓，咁仲要得到阿軒公親自去指導佢哋啦。咁其實佢哋本身嗰個實力都好強啦。我覺得其實4-1又好，3-2又好，2-3又好，即係其實兩個都入硬啊。仲要而家係陰盛陽衰喎，大佬，你唔係仲要少一個堆係嘛？少一個堆你就係得咁多堆，喺決賽就冇咁好睇噶啦。嗱，講真係噶，即係男女都要有個比例，都要平衡翻啲噶嘛。咁所以而家咧兩個堆咧喺呢個決賽8人嘅決賽裏邊咧係非常之矜貴嘅吓，因為而家陰盛陽衰啊嘛。嗱，細節嘢就唔講啦，我覺得兩個都係表現得好好噶啦吓。不過真係 Ryan 嗰首咧，我係會翻聽嘅吓，所以我估唔到係會4-1係阿子貝贏咁多，我覺得係2-3-3-2，我以為吓。咁嗱，呢兩個堆咧，希望就決賽啦。我自己都好期待啊！呢兩個堆有正嘢俾我哋睇啦吓。好啦，嗱，跟住啦，阿 Michelle 對 BB 吓，就 Michelle 揀對手嘅，咁就係揀阿 BB 啦吓。咁啊 Michelle 唱先嘅，唱青春常駐，又係阿張敬軒嘅歌。嗱，上一輪咧佢嗰個突破咧，咪唱 La Vie en Rose 嘅，咁我覺得都真係有啲突破吓，俾我覺得好放啦吓，唔會真係好工整咁樣啦吓，即係俾到啲唔同嘅感覺我哋。但係嗱，今次唱青春常駐咧。佢話唱俾爹哋媽咪聽，即係希望身體健康係最緊要啊，希望陪爹哋媽咪耐啲啊，嗰啲嘢啦吓。咁但係我又覺得佢翻去，佢不嬲唱歌好工整嗰個位啦吓。佢一路自彈自唱，全首歌都係彈嘅。咁我唔明點解佢唔淨係彈前半首，跟住後邊可以用多啲力去唱咧？咁咪唔係仲好咩？係咪咁啊？後邊哇專注翻唱啲，咁有多啲嘅 dynamics 大啲。咁但係我覺得嗱，呢首歌佢係唔係好唱到 feel 嘅，就正如阿 Miss Chan Chan 所講吓，佢入唔到嗰首歌，即係我覺得係又係好似好工整，好似淨係音準係 OK，但係唔係好唱到嗰個故事出嚟咯吓，同埋表情係唔多噶啦，因為即係大家明白佢個狀況係有啲局限嘅。不過都諗翻轉頭，其實佢係。即係呢個視障人士自彈自唱，其實係好高難度吓，係啊，所以我成日內心我都會不其然係會俾到阿 Michelle 係會高分啲，因為其實佢係比一般人嘅毅力係更加大嘅，先至做到佢今日嘅成就，係咪？咁嗱，好啦，跟住講 BB 唱絕，哇，咁啊真係好絕啦！我覺得個編曲嘅真係夠絕啦，將呢一首雖然係講啲好似好絕望嘅歌詞咁樣啦吓，咁但係佢。一開頭我以為好似唱緊咩月亮光光，月亮光光，係嘛？真係陰陽路唔知第幾集咁嘅 feel 喎。咁佢仲有啲 ad-lib 咧，哇咩料啊？乜絕係咁鬼嘅咩？即係就算係講一個人幾絕都好啦，未去到要做空中飛人噶嘛，係嘛？咁就我覺得好怪。嗱，我唔係一個專業嘅音樂人啦吓，但係我一個咁業餘去聽咧，我覺得呢首絕咧，成首嘅編曲。係唔好聽，可能係啲藝術啲嘢，你識條鐵咩？係啦，我真係識條鐵啦，我識條鐵嚟講咧，我就覺得好刺耳，好撞啊吓。總之佢哋所講話啲 chord 有啲撞啦吓，咁啊當然同原本嘅編曲係唔同啦。咁但係總之就我喺現場聽啦，總之聽到啲拗頭吓，啲音樂好撞啦吓。開頭我又唔明點解鬼叫嘅啦，跟住入翻落首歌。點解啲音樂好似係編曲嗰個編錯啊，定係唱錯咧？嗱，其實兩個都冇錯，只不過呢啲真係藝術嘅嘢，我就唔識欣賞啫。好啦，跟住到我個頭咧，就含住塊尤加利葉，好似隻樹熊咁樣喺度諗緊究竟搞咩咧？去到隻歌嘅下半部啦，我話更加又拗頭啦吓，就係拗頭。點解阿 BB 嗰啲嘅唞氣位依然都係咁犀利嘅咧？尚可更絕望，尚可更絕望。如今我隨便收看，哇！即係嗰啲唞氣位多到咧，爭啲我諗錯咗其他嘢。好啦，跟住我又諗啲唞氣位真係好奇怪，好多喎。其實都唔應該奇怪，佢
成日都係咁噶啦吓。好啦，跟住後尾又變做，我唔記得嗰幾粒音係乜嘢。總之臨尾咧，哇，又係啲紅光燈打落嚟，然之後就係呼應翻開首嗰個鬼嗌啊！將呢首絕咧，嗱，就嚟 Halloween 啦，其實係貼題嘅。如果同 Halloween 咁，但係總之就改到我唔識欣賞啦嚇。佢仲話多謝阿 Jackie， 哎呀，如果我係佢，我真係多 LJ 阿 Jackie 啦，即係講笑啫，唔係話唔尊重啦嚇。即係我作為業餘嘅觀眾，我就聽得麻麻地嘅，我覺得。所以嗱，3-2係最終係阿 BB 贏啦。但係我覺得應該係 Michelle 贏嘅呢一 round，唔知大家同唔同意吓？即係我哋喂大佬10個去評星秀，9個都係專業啦，剩翻嗰一個唔專業就係阿芝媽我咯，我唔專業。但係同你講10個睇星秀嘅觀眾有9個都係普通師奶唔專業噶嘛，係咪先？咁啊應該都要迎合到大部分觀眾嘅口味啊，我覺得吓，即係我明白有啲藝術嘅嘢啊，扭音啊，搞啲嗰啲音樂啊，即係鬼五馬六嗰啲咁樣啦，我哋唔識咪覺得鬼五馬六咯，係咪先？咁但係如果想多啲觀眾都覺得好聽啲咧，應該係將所有嘢大眾化少少先嚇，到佢攞到啲名銜啦嚇，即係再個位再做得高啲啦嚇，多啲知名度啦，先至再做啲鬼五馬六嗰啲藝術嘢咯，我覺得嚇。啊，希望有冇得罪人？總之我太業餘啦，因為唔專業啦，我就覺得啲編曲好奇怪嚇，我覺得應該 Michelle 贏。好咁啦，但係當然啦，最終2個都可以入到決賽啦，因為我都有份投票俾阿 Michelle 噶吓。好啦，嗱，跟住啦，Emily 就揀阿 Jenny 啊去 PK。咁邊個唱先啦？阿 Jenny 唱先嘅，唱山林道。嗱，我想講 Jenny 咧呢排真係好圈粉。咁有好多喺討論區嘅星秀粉絲咧都有討論啦，cap 啊 Jenny 嘅靚相啊，哇！而家真係女神嘅級別啦咁樣。嗱，咁我唔知點解啦，我近排嘅 YouTube 咧成日彈Jenny 舊嘅片，佢係 busking 啊，或者係澳門一啲比較前期啲嘅演唱嘅影片啦。嗱，咁我就真係不得不讚嘆佢唱歌就真係好大進步。佢好大進步，因為我聽佢以前唱歌咧，係真係好一般嘅咋，真係。即係唔好話我唔係針對，真係我客觀好聽好聽一般就一般，係比唱 K 更一般嘅以前你大家可以 search 下，即係阿 Jenny 舊嗰啲片咯咁所以嗱，今次咧佢唱山林道咧，同埋之前嗰幾 round 都係，即係漸入佳境，係唱得好好。同埋咧呢個歌嗱，謝安琪啊嘛，唔知點解啲歌咁中意用街名啊，山林道又彌敦道又皇后大道東咁樣啊，幾好啊個名，唔好諗啦，求其搵條街啦咁樣咁唔會有首歌叫廟街喎即係好似好奇怪或者快富街咁啊，快啲暴富咁啊。嗱，山林道咁佢其實以我睇佢舊片佢嘅歌唱嘅技巧，同佢唱到呢一首歌嘅技巧咧，我覺得真係好大進步。唔知邊個係佢導師啊？起碼嗱，譬如啲高音位咧，佢好識用一啲啱嘅力啊。有啲你用唔啱嘅力咧，一好似就鬼叫咁樣，一係或者就唔夠氣。我唔知係呢啲係咪叫做 mixed voice 嗰個用力啦，咁佢將嗰啲高音咧係處理到係即係恰到好處，總之成首歌咧我聽落去係舒服嘅亦都同佢以前舊嘅片去比啦，佢以前啲 busking 嗰啲咧係真係好大進步咁同埋嗱，阿 Jenny 咧都可以話嗰個形象係嗰個演變嘅幅度都幾大，就算嗱佢以前嘅片，佢以前個打扮啦，同埋佢喺第一集嗰個樣同而家個樣咧，即係開始佢揾到自己嘅 style 啦，點樣去化靚自己嘅妝啊，點樣嘅妝容係啱自己嘅，點樣嘅形象咧，咁而家哇越嚟越靚啦，係咪先？即係所以你肯努力就得噶啦，你肯努力，你肯勤力，係冇醜女人嘅。咁當然本身佢又唔係話佢醜樣，但係你見到佢形象係好大嘅變化，好大嘅變化，個樣都真係好大嘅變化，唔係話佢整容啊，唔係，但係大家可以睇到咁但係佢嗰個性格係真係好好，即係講嘢好溫文啊，好斯文啊，好似阿 Stephy 啊、謝安琪嗰啲係講嘢咧，佢哋好斯文嘅，即係你睇到呢個藝人咧，好都幾有教養啊，呢個好緊要我覺得。仲有啲乜嘢講咧 ？Jenny 係啦，
我初初咧對 Jennie 嘅定位咧，我覺得係睇佢頭嗰幾集，即係唱歌，我覺得係有限公司啊。咁但係嗱，始終即係佢哋都仲後生，係嘛？嗰個潛力可以係無限嘅。但係我覺得佢現有嘅技巧去唱到呢首咁樣咧，都真係做得好好噶啦嚇。好咁啊，Emily 啦，唱我本人。咁我覺得佢唱得好好啦。呢一 round 我真係幾中意 Emily 嗰把聲嚇。一開首嗰幾句，我覺得已經好好啦。First 嗰幾段，因為同埋佢把聲係幾靚嘅，好入咪。頭嗰幾句，我覺得已經係令到我好入咗首歌裏邊嚇。嗱，若果講歌唱技巧咧，咁我覺得阿 Emily 咧就好過 Jennie 嘅喺呢一個階段。喺呢個階段啊，我好業餘嘅睇法，我覺得佢唱歌嘅技巧絕對好過 Jennie 嘅。其實 Emily 咧，佢係真係幾適合唱一啲慘情嘅歌，佢好有 feel。佢唱電燈膽，佢係真係 crack 咗一兩粒音啫，但係成首佢好有 feel 嘅表情啊，嗰個嘅語氣感啊，係好啱唱。即係佢唱呢一類型，好過好似佢上一 round 去夾硬逼啲性感出嚟，唔好。佢唱慘情歌呢一 round，其實揀啱歌。其實我覺得 Emily 同埋阿 Jennie 喺呢一 round 咧，大家嘅 PK 戰咧，大家都揀到一首歌係可以發揮到自己所長嚇。咁所以嗱，3-2 Emily 贏，我覺得都合理嘅。即係就算3-2 Emily 係好啲嘅，始終個唱歌技巧係好啲嚇。不過3-2、2-3都好啦。嗱，兩個都係值得入決賽嚇，兩個都又有顏值啦嚇，又唱得啦，特別 Emily 特別唱得啦嚇。咁但係 Emily 啦，會唔會其中都係一個漸入佳境嗱？我就呢一集封面就講阿 Cypher 越戰越勇啊嘛。其實 Emily 都係越戰越勇，不過嗱 Emily 咧就真係好睇揀歌嘅種類。其實 Jennie 都係我話可塑性 Cypher 係比較高啊嘛，係咪先？嗱 Cypher 唱到嗰啲 rock 啊 sexy 嗰啲嘢，即係佢可以樣樣都得嘅。但係嗱，譬如按落阿 Jennie 度咧 ，Jennie 都係比較有個框框，好似呢一首歌都係噶，佢要靚靚望住塊鏡吓，唱呢一類型，即係比較有啲係唱 K feel 嘅歌係得。但係你叫佢唱 rock 吓，唱啲好 swing 嘅嘢，好 jazz 嘅嘢啊，好譬如叫佢唱 3AM，Jennie 真係未必唱到吓，可塑性嘅 Cypher 多啲吓，要真係要揀啱歌咯吓，啱自己發揮嘅歌咯吓。好啦，咁啊冇咩講啦呢一 pair。好啦，最後呢一 pair 報紙就對 Cypher 啦，因為剩翻呢個對決啊嘛。咁啊最後就4-1 Cypher 贏報紙嘅。報紙就唱風的形狀啊。咁啊出局當然係可惜啦。其實佢揀呢首歌咧，我覺得都真係啱佢發揮嘅吓。唱呢啲咪好咯，上一 round 唱潛龍勿用，我就覺得完全格格不入嘅，即係要人佢想扮型，佢都唔係呢一隻係嘛，你反而唱呢啲好飄啊，好空氣感啊，又可以顯到佢嘅聲線好靚啦。其實係冇計，因為你撞到 Cypher 喺呢個 PK 戰 ，Cypher 就真係爆發係嘛。如果唔係，其實如果佢撞阿報紙係撞 BB 或者撞阿 Michelle 咧。嗱，真係有機會係 P 贏噶 ，PKP 贏啊，唔錯噶，唔差噶。佢成首歌嘅造型啦，白衫白裙拎住個篋咁樣，唔知走佬定咩吓，咁係好配合首歌嘅，係靚嘅個畫面啊，個聲音亦都好 OK 啊，我覺得。咁就真係慘啦，咁樣一個好表現而出局，當然有少少可惜啦吓。好啦，咁但係 Cypher 啦。3AM 嗱，我記得我上一集咧有講過話，哎呀嗱 Cypher 咧可以唱嗱咩 3AM 啊，幾 sexy。其實我係以為 3AM 已經係出咗街啦，原來係未出街，我真係自己有少少撈亂，原來呢一集先出街，係啦。但係我之前係想讚佢咧，哇，原來佢唱 3AM 呢啲，哎呀 baby 啊 3AM 啦，我都唔想走，我都唔想 say goodbye， 我哋有咩下場咧吓？即係呢啲係好撩人嘅嘢噶嘛。嗱，佢唱到啦。佢真係唱到，即係原來 Cypher rock 又得，sexy 又得，唱慘情歌唱驗傷又得，所以我一直都話佢個可塑性係最高嘅吓，真係估唔到嗱 ，sexy 真係唔需要你低胸啊、高叉啊、漁網絲襪啊、翹腳啊，唔需要，即係佢一撥頭髮啊、幾下眼神嗰啲就話俾你聽啊，真係好 sexy， 佢做到吓，所以佢唱呢首 3AM 咧，仲要係病嘅情況之下咧，哇！我喺現場睇，我係覺得正，
即係話亦都係真係證明 sexy 唔係唔着，唔係着得少，唔係夾波啦，就係 sexy，就係呢啲咁無形嘅啊，一少少撥下頭髮，哇已經冧到你死啦。阿 Eric 講得好好嗱，阿 Eric Kwok 咧，佢講就話阿 Cypher 有 sweet 嘅感覺啦，又有 sexy 啦。佢話係咁多個女參賽者咧，係唯一一個係有呢一個嘅魅力，我絕對同意嚇。佢話佢嘅眼神啊、動作啊，完全都唔做作嚇，我都好同意。唔好意思，我條帶突咗出嚟，唔好意思啊，撕翻去先嚇。我好同意。真係嘅，咁其實一個藝人咧，係咪一定要好多造型做到先可以好紅咧？係咪咁啊？我都話頂流嘅都唔係啦，未必係。咁但係你話真係，其實 Cypher 佢係有呢個，佢係個能力係有嘅。唱歌佢中上吓，跟住台上嘅台風啊，各樣那樣，佢有啊，佢做好多嘢都得噶。所以嗱，我慢慢咧，如果要 tip 咧，我真係覺得 Cypher 攞冠軍。唔冠軍或者三甲之內啦，都值得啊！佢有咁嘅能力啊嘛。咁啊 PK 戰最終咧就4-1啦。咁 PK 就阿 Cypher 就 P 贏咗報紙啦。咁危險區咧就有佢哋呢4位啊。嗱，呢一集比較有少少倉促啦，所以有少少亂，希望大家唔好介意。4位危險區嘅同學仔，咁啊最終嗱，其實啲票數真係好近。講真，因為我哋自己起碼我知道 DJ KOL 真係完全出於我哋自己嘅意願啦，去投票嘅。其實真係爭少少啦，即係如果我哋，我同阿敬佩老師或者唔知點樣邊個，我哋自尋，喂唔係啊，佢哋咧，個個都投晒，俾邊個啦，不如我哋一齊投俾邊個啦，咁樣，即係可能一個少少嘅決定，哇，兩個唔投呢個變咗投嗰個，喂，來回係幾票嘅分別噶啦，咁所以係。真係爭少少，真係輸少少啊！報紙係有少少可惜啦，但係都唔緊要噶，真係去到9強已經好叻噶啦，已經攞到好唔錯嘅曝光率噶啦。咁啦，我自己投咗邊個？我投咗 Ryan 同埋投咗蕭海欣 Michelle 嘅。喂 Ryan 點都要救啦，係咪先？即係佢有呢種嘅勇氣去揀個勁嘅男仔去 PK， 係嘛？點都一定一票投俾佢啦。如果你揀邊個女仔去 P 都好咧，都會俾人哋話你冇風度啊，成係咪先？所以嗱，我真係欣賞佢有呢種嘅氣魄啊，揀個勁嘅一齊，即係整場精彩嘅 PK 戰。咁但係當然啦，大家都心知兩個都唔會 foul 噶啦，係嘛？就算阿 Matt 跌咗落嚟，我都會投阿 Matt。Ryan 跌落嚟，我會投 Ryan， 兩個都一定要決賽見噶啦。咁就票數好近Cypher 我自己覺得有機會係會爆冷冠軍嗱，同大家睇埋而家啲網民啊，其實我覺得佢好圈粉咧，唔係淨係我講噶嗱，睇下 Cypher 嗱，一來你見到佢嗰個 view 數好高係咪？再睇下佢呢一首嘅 3AM， 睇下啲網民嘅留言啦，大家睇唔睇到？嗱，有人話開始嘅時候以為佢係陪跑，而家真係越嚟越喜歡佢啦。其實我都係嘅，開頭以為佢有限公司嘅啫，唔係，原來哇唱好多歌都得㗎吓。嗱，全晚最放表現最好嘅一個 Cypher 真係令人眼前一亮啦，係咪？嗱，我諗應該呢啲唔係假嘅留言啩吓，人歌合一。真正 R&B 唱腔，轉音好聽自然，失聲都咁令人眼前一亮。冇病嘅話應該不得了啦。最尾嗰句 Baby don't ask 係啦，畫龍點睛係啊。嗱，佢做到呢啲嘢嗱，其他女學員我相信冇一個做到呢啲好 sexy。擰翻轉頭喺度單眼吓，唔好問啦係嘛，即係哇你咁樣問個男仔，哇 Baby 3點 AM 我哋做咩好啫？哇大佬啊，想我死咩係咪？其他做唔到，即係其他做到嚇死你咯，係咪？即係其他你做Baby don't ask， 我唔講邊個啦，係喂大佬個男仔走啊，即刻撳 lift 走啊，係咪先？但係阿 Cypher 就哇咁樣咧，佢就係做到 sexy 嗰樣嘢啦嚇。跟住又有網民話，只有佢先至有明星 feel 好有魅力，又唔做作，自信感滿滿。殺埋嗰班坐喺度嘅歌星，我係女人都暈咗幾次我都有同感真係俾佢電暈。嗱，佢之前嘅歷史我唔係太知，我就係知道佢參加過全民造星啦，係咪啊？第幾名我唔太清楚啦，但係我覺得喂佢
拍落 collar 任何一個都唔差喎，唔輸蝕，靚佢又靚喎，係咪啊？歌藝又 OK 喎，唔差喎，點解嗰陣會唔贏嘅咧？嚇，即係我話拗晒頭啦，咪仲好咯，係咪啊？咁啊，另外係喺 TVB 更加多資源啦，我諗係嘛？即係唔明啊，佢當時做乜嘢？係咪沙聲啊、失準啊？點解會全民造星攞唔到獎嘅咧？好奇怪嚇！欣賞原來一路都收埋咗張底牌，搖滾啊只係試即係唱 rock 黃牌絕對係 R&B 啦，係啊，佢唱 R&B 真係好適合，係啊，好都真係啱啊，嗰種 groove 帶到出嚟隻歌嗰樣嘢好好，個拍子感好好仲要係病嘅情況之下唱喎。好嗱，咁今日咧真係時間非常之緊迫，而家我要追河馬啦，咁就講住咁多先，我都驚自己講漏。總之 Cypher 加油，其餘個個都加油啊！咁啊，希望收視節節上升啦。咁啊，睇下決賽咧會有啲乜嘢，會唔會有啲好出人意表嘅賽果啦？多謝大家收看，又歡迎大家留言嘅，唔知大家同唔同意我嘅意見呢？下條片再見，拜拜。